好，歡迎大家翻到嚟節目現場。今日咧，有兩個問題想問大家嘅。第一個問題咧就係、你覺得有身心科，即係我哋或者叫情緒病啦，或者係講緊係mental challenge 嘅朋友啦，佢應唔應該進入一個人同人嘅關係咧？即係可能我哋講緊係親密關係啊，或者係其他可能會子女啊，或者其他關係咧。咁如果你係身心病嘅挑戰嘅人啊，咁你係咪應該，如果你唔進入關係嘅話，有冇辦法係可以令到自己比較容易地去喺呢個世界入面生存落去呢？咁點解係咁樣講呢？因為近排喺趣都睇唔少唔同嘅 post 啦。其實呢個都係一個持續有人問嘅問題嚟嘅，即係話我自己本身有抑鬱症，我本身有躁鬱症，我本身有呢個叫做逃避型依戀人格。係啦，我有呢個焦慮型嘅人格咁樣，咁我應唔應該進入一個關係呢？或者係我進入關係嘅時候，會唔會令到人哋好辛苦呢？會唔會令到自己好辛苦呢？咁呢一堆問題，其實我係見到唔少人問，唔少人去答，亦都有，尤其是頭先講緊逃避型依戀嘅人啦。咁好多人都受過佢哋傷害啦，然之後就話：呢啲人都係自己閉埋一邊好啦，唔好再出嚟害人啦。亦都有咁嘅講法嘅，甚至係講緊頭先講緊唔同嘅情緒病啦。我用翻情緒病呢個或者身心病呢個 term 啦。咁都係佢哋或者自己都有個諗法係：我都未搞掂到自己，咁我係咪應該去進入一個關係呢？咁首先講啦，咁我自己本身唔係一個心理學嘅人啦，但係喺上一年同埋之前啦，都有留意呢方面嘅嘢，亦都自己做咗好多 reflection 啦。咁呢個問題呢，我都諗得幾耐嘅，同埋屋企由細到大都有呢個身心病嘅病人啦，喺我嘅屋企入邊啦。咁所以呢一個都係我幾大嘅一個 topic 嚟嘅。咁好啦，答翻原本嗰幾個問題啦，就係話我理解身心病嘅人咧，其實會有兩方面係需要處理嘅。第一個就係話即係個原因就係話我哋係成長到個階段啦，咁有機會係因為純粹係因為疾病啦，即係可能講唔知另外有啲疾病令到我哋荷爾蒙分泌失調啦，亦都有更加多嘅情況係成長嘅環境。成長嘅環境係可能係比一般或者係唔係咁理想嘅，跟住成長嘅時候，我哋為咗生存咧，就令到我哋變成一啲我哋可以喺個環境生存到嘅形狀啦。即係例如永遠攞唔到人哋嘅 verification 嘅，朝頭早到夜晚嘅時候都有啲唔知咩事發生，冇一個好安定嘅感覺嘅。咁喺成長嘅過程之中，我哋就會嘗試係令到自己嘅身體，即係可能我唔對其他人有期望，我唔會我成日將啲嘢都係睇翻去自己，我自己先能夠依靠自己嘅啫。呢一啲唔同嘅方法，令到我哋可以去至少短期內啦，可以係生存到落嚟啦。咁但係長期一路落去嘅時候，我哋慢慢成長，我哋會習慣咗睇呢個世界有一個唔同嘅 perception 嘅方法。係啦，我中意用 perception 呢個 term 就係話究竟我哋點樣睇呢個世界呢？有好多人去見到一件事發生，有啲人會由悲觀嘅角度去諗，有啲人會由樂觀嘅角度去諗。咁但係佢哋點樣去擁有呢一個 perception 或者呢個即係點樣去望呢個世界嘅習慣呢？呢個習慣呢，其實係由佢哋經歷組成嘅。即係話佢哋例如你小朋友嘅時候，你爸爸媽媽俾過你一種叫做無條件嘅愛啦。我哋成日講，即係話無論你做咩都好，你都會知道會有人關懷你，亦都有一個安心嘅地方可以去。咁 contra of it 咧就係話我哋華人社會成日見到噶啦，就係話你一定要做到 A、B、C、D， 你一定要考試攞到幾多分，你一定要去唱歌比賽攞第二，至少攞第二，跟住爸爸媽媽先會愛你嘅。如果唔係嘅話咧就唔會。或者更甚嘅係今日同你講你咁樣做係會得到關懷，但係第二日咧就完全唔同噶啦。你今日突然間好好，爸爸買糖俾你食。係啦，第二日咧無緣無故佢會發脾氣，可能因為一啲外在因素，可能賭錢輸咗，可能同人嗌殺，翻工唔開心，然之後翻嚟就打你一身咁樣。你捉摸唔到究竟點樣可以討好到你嘅爸爸媽媽，或者係你唔知道究竟個環境係點樣樣，或者係你細個嘅時候就俾人當咗係一個人球咁樣喺啲人身邊成日都轉嚟轉去，你就學識一樣嘢就係話其實我唔係一個人哋中意嘅人，我淨係一個累贅嚟嘅咁樣。咁呢一啲 perception 會因為我哋細個嘅經歷，尤其是細個嘅經歷啦。咁我哋就算知道個原因都好啦，咁但係我哋點樣去解決呢樣嘢呢？
我自己個睇法咁樣嘅，係身心病或者係講緊頭先啲病症嘅朋友咧，咁藥物係可以短期地令到佢哋即係至少令到你一個機會可以接受到唔同嘅排解嘅方法啦。咁如果你本身嘅情況已經好差，即係我舉例如好似抑鬱症咁樣，你根本上就唔想離開屋企嘅。咁有其他嘅方法可以幫助到你，或者同人 social 嘅嘢，你根本上就冇動力咁做，其實係好難處理個問題嘅。咁我自己睇藥物就係至少最基本，你可以去到一個執行到你自己想做嘢嘅基本狀態先啦。然之後我哋先講可以一步一步去慢慢再改善啦。咁然之後另外一 part 就係講緊可能講緊 therapy 啊，或者講緊心理學家啊，去解開一啲結咧，或者去諗起原來咧我而家嘅身體狀態就係咁樣啦。究竟我點樣去用乜嘢方式去即係我而家咁嘅形狀就係咁樣啦。我有焦慮症嘅，我有呢段時間每一日嘅呢段時間我就會開始諗有的沒的，會諗一大堆嘢噶啦。咁或者係有啲咁嘅事，我有 PTSD 嘅，每一次去到我可能細個我見過撞車嘅，我一見到車我就驚噶啦。咁呢一啲都係我哋認識自己，究竟我哋自己身體係點樣樣，未必係我哋控制到嘅部分嚟嘅。咁但係我哋可以用學習嘅方式啦，或者去一個習慣嘅方式啦。原來去到我知道我喺見到車嘅情況之下，我就有啲緊；我見到蜘蛛嘅情況都有緊張。咁我如果係知道自己有咁嘅反應嘅話，咁你就會知道呢個時候咧，其實我咧就會過度恐慌嘅。咁我有冇辦法可以調教到，或者去用另一個方法去令到我係冇咁 panic，可以令我做到做自己想做嘅嘢呢？咁呢啲呢，就係我哋後期少少去講心理學啊，或者其他嘅學派點樣用一啲 therapy 嘅方式去幫助啲人做到佢哋想做嘅嘢。咁好啦，點解兜咗咁遠呢？就係講話嗱，頭先講啦，好多人話即係抨擊呢個我身心病嘅病人，或者係講緊其他有呢啲 mental challenge 嘅人啦，即係佢哋都好努力咁樣去企圖去即係去令到自己嘅生命做到自己嘢啦。咁有好多人唔理解，或者係唔知點樣做，即係或者佢哋自己都係咁諗啦。即係我係一個即係我係一個冇咁好嘅人，我未必可以應承到人哋去付出到嘅嘢。我知道我自己有情緒唔穩定嘅情況之下，咁其實我去進入一個關係嘅話，我有機會拖累到其他人。我相信好多朋友會係咁樣諗呢樣嘢。咁但係我自己咁諗，你要解開你個心入邊嘅結啦。其實頭先講話我哋嘅 perception 就係來自我哋經驗，我哋經驗係構成我哋人生噶嘛。我哋每一段時間，我哋去經歷嗰啲嘢之後，我哋就會去 update 啦，或者 upgrade 我哋自己嗰個諗法，或者睇呢個世界嘅方向。咁而頭先講緊好多嘢嘅原因就係話，例如爸爸媽媽或者係細個嘅時候經歷啦，或者係有一啲事發生咗入邊，會令到構成你去觀看世界嘅其中一個里程碑或者一個參考對象啦。如果你唔將一啲同人之間建立 relation 嘅嘢放入呢個 mix 嘅話咧，其實你好難去單憑意志可以改變到你對呢個睇法世界嘅睇法嘅。咁所以個諗法就係話，其實你勇敢地去跳入一個關係啦，即係話可能你去同人建立一個親密關係啦，或者係你去有朋友，或者簡單少少去朋友知心嘅朋友，你好擔心你唔能夠信任人嘅話，咁究竟呢一樣嘢會唔會導致你就係攞唔到一啲對你好嘅人嘅 sample 咧？即係你全部人都防備嘅話，咁其實有人會有機會對你好嘅，其實佢都埋唔到你身，你唔能夠喺你嘅生命入邊得到一啲好珍貴嘅樣本啦。我咁講樣本啦，即係一啲人會對你好嘅樣本，而呢啲樣本，當你去在你嘅生命嘅時候，你做 reference， 你去諗翻，即係我哋其實好多時候見到一啲事情去咩 decision 咧，其實我哋 base on我哋以前經歷過啲咩噶嘛。咁如果我哋將呢啲有機會美好或者會令我哋對世界或者對人性有信心嘅嘢，完全喺自己生命入邊抹殺咗佢嘅話咧，咁其實係好難去培養到一個正面嘅 perception 嘅。我嘅諗法係咁樣樣。咁所以雖然我唔係話每一個人都可能或者係適合或者係跳入一個關係入邊啦，即係大家都會有擔心，都有疑慮。因為其實你去跳入關係，你就係將你自己一啲嘢放喺一啲外在嘅人嘅手上。而嗰啲嘢咧係你控制唔到嘅，咁嗰人有機會好人，有機會壞，或者係佢根本上就付出唔到，有咩可能性？即係話好啦，你揾咗一個人諗住同佢建立一個親密關係，然後原來佢本身都係七勞八損嘅，佢自己都搞唔掂，控制唔到自己嗰個情緒或者點樣樣嘅。咁
會唔會係咁樣係會危險定係點樣咧？我諗頭先我調翻轉頭諗啦，即係調翻轉頭諗，大家驚嘅原因就係咁樣啦。咁但係我諗呢一個係一個冒險嚟嘅，係啦，即係你唔知道對面得唔得。就算你話呢個 so called 身心健全嘅人，佢都有 child trauma，其實只不過佢未睇過醫生嘅啫。係啦，咁亦都有機會係，就算你話一個身心健全嘅人，佢會唔會一個渣男或者渣女咧，亦都有機會發生，或者佢無啦啦生命入邊發生咗一啲唔知發生咩事，咁佢唔能夠再 fulfill 到佢原本 promise 咗嘅嘢，亦都會發生嘅。咁所以喺呢一啲情況之下，究竟係咪應該因為你有呢個身心病症，然之後就完全抹殺自己嘅可能性咧？我覺得嗰一個可能係唯一有機會嘅出口。雖然你幾次係即係例如你每一次交朋友嘅時候，你 assume 晒呢個世界全部都係壞人嘅，咁其實你真係揾唔到好嘅朋友。咁但係你 assume 啲人係好人，但係你又仔細觀察佢嘅話，咁有機會5個10個入邊都揾到3、4個係好人嘅話，咁你又留低一啲好嘅人喺你生命入邊，咁樣你咪會能夠獲得到一個好啲嘅生命嘅 case 咯。其實我自己本身都係一個疑心，有時會比較重啦，因為我細個嘅時候啲環境都係要靠自己嘅。咁好多時候要判斷究竟個情況係點樣樣，有啲人會即係攞着數啊，或者係我唔知啊，即係有好多咁嘅情況出現啦。所以我自己好擅長嘛，或者好習慣去我分析嗰人點解會咁樣做咧？點解佢究竟係想圖啲乜嘢咧？或者係佢究竟佢個 need 咩？我會好似玩 board game 咁，將每個人嘅諗法或者佢想要嘅嘢砌埋落個 board game，究竟可唔可以做到一個 deal 出嚟，全部人都滿足到咁樣啦？咁我自己有咁嘅傾向，咁而呢個亦都係構成我好中意同大家講我點解去分析我周圍嘅環境嗰樣嘢，亦都造就咗而家係我啦。咁所以我個睇法就係話係雖然可以好聰明，即係你可以計算晒全部嘢，但係你去到呢個理智嘅盡頭，最後你要得到救贖或者你去嘗試呢個生命嘅時候，你都要勇敢咁將一啲嘢放喺人哋身上咯。係啦，咁最後尾 call 翻句啦，即係呢樣嘢其實係我成日都 call 啦。其實阿沙特就係講有個嘢就係叫他人即地獄，就係話人，因為呢啲嘢我哋好渴求嘅，永遠都係人哋身上，而呢啲亦都係唔係我哋用任何方法，我哋唔可能收買人，我哋唔可能即係做好多嘢就令到對方覺得我哋好定係點樣樣嘅。咁呢啲嘢就係點解我哋一路都會好驚恐，亦都控制唔到嘅原因咯。咁沙特講緊他人之地獄就係講緊呢樣嘢嘅，係啦。咁啊，今集約略講到呢度先啦。咁都難得近排有同朋友去討論呢個 topic， 其實都諗咗一輪噶啦。咁但係即係機緣巧合之下有呢個衝動啦，或者有呢個動力啦，去錄低呢一集嘅節目啊。咁希望大家中意呢集節目嘅話，可以或者可以喺 TG 或者可以喺趣或者去呢個IG 你都揾到我嘅。咁我哋去再討論一啲咁嘅問題啦。咁重申一次啊，我唔係任何嘅心理學嘅，甚至我連 Bachelor Degree 我都冇讀過嘅。咁純粹係一個普通人嘅諗法或者沉澱咁樣啦。咁希望都可以幫到大家面對一啲問題或者一啲想法咁樣。歡迎大家同我討論啦。好，咁我哋今集節目到此為止先，多謝大家嘅時間。